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今日係4月30號，2026年，我係 Boris。今日嘅 video 係益大家，等大家可以睇晒我哋member 嘅 video，因為嚟緊咧可能會有一個好好嘅投資機會，想益晒大家嘅。OK。咁呢個星期咧，大家都聽到啦 ，Jerome Powell 就準備要結束佢聯儲局長嘅位置，咁嗰個 Calvin Walsh 咧就準備係去接任佢噶啦。咁以前都同大家提過咧，就係話每一次換呢一個聯儲局局長啊，市場都會有波動嘅，咁會同大家分析下啦。嗱，但係咧喺國際市場咧就發生好多事啊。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日本嘅10年債券咧係一路飆升嘅，好大機會日元咧都已經係見底㗎啦。如果美國嘅10年債券係開始跟住30年債券升上去嘅話咧，到底對於美元同埋黃金會有咩影響呢？嗱，今日呢個分析啊就好緊要，係決定你點投資嘅機會啦。Jerome Powell 咧就講話咧，佢唔想再見到大家啦，因為呢一次咧係佢最後一次喺呢一個聯儲局嘅會議入邊咧，就話係仍然維持利率不變啦。但係其實市場上咧有兩種嘅睇法嘅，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CME Fed Watch 咧已經睇到喺今年入邊啊，想減息嘅機會係好難嘅，可能就係12月咧有少少機會係減息嘅啫。但係喺後邊坐住呢一個位置就係 Calvin Walsh 咧，就睇住佢準備離開㗎。咁如果佢要幫阿 Donald Trump 贏啊 midterm 嘅話咧，佢啊一定咧就要開始減呢個短期息嘅。就咁佢一定咧就要開始減呢個 Fed Fund Rate 嘅。咁咧，如果佢真係咧就托大腳嘅話，就會產生咧美國嘅息差嚇就會越嚟越大㗎啦。咁呢個咧就會造成咧喺呢一個資產嘅市場入邊會產生好大嘅影響噶。咁5月嘅 newsletter 咧就已經係發布咗噶啦。咁大家可以研究下就 commodity 咧嚟緊會點樣走啦。嗱，道瓊斯指數咧喺呢個星期咧就 rebound 好少嘅，得個0.86%咧去到星期四收市啦。但係咧大家知道啦 S&P 500咧同埋呢一個 Nasdaq 都已經創新高啦，連呢一個Russell 2000啊，而家就剩翻道指啊就未創新高嘅啫。如果我哋睇佢 daily 圖嘅話咧，道指其實已經係連續跌咗差唔多8日㗎啦。咁咧今次一個大嘅 engulfing 咧就上翻嚟啦，咁啊升成790點啦。咁大家知道咧，喺呢段日子入邊咧，其實咧國際嚟講 geopolitics 啊，即係整個國際形勢就唔係真係改變得太大嘅啫。呢一個嘅技術反彈啊，好多時都係受到呢一個叫做 short covering 嘅影響，即係話啲大戶咧喺呢啲位置咧係賣空咗好多㗎，喺呢啲位置啊。咁賣空咗之後咧，咁如果個市場咁樣升法嘅話咧，好多人喺呢啲地方就開始一路係 cover 佢嘅 short 啦。咁但係其實啊個市場上入邊咧，佢哋 cover 咗唔係代表佢買咗股票嘅。咁所以會造成一個情形咧，就係話呢啲嘅大嘅對沖基金啊，或者係pension fund 啊基金公司啊，佢要追嘅市場嘅話咧，佢係有機會咧就會將個市場繼續推高。點解咧？因為佢要再重新買翻股票啊嘛，佢 cover 咗以前嘅 short，唔代表佢 long 到個市場啊嘛。所以呢個市場可以繼續有升幅，但係咧必須咧個市場係要 broad base 嘅升幅，就唔係淨係靠semiconductor 半導體咁樣升咧，就太過狹窄㗎啦。S&P 500咧係創咗新高啦，但係實質上呢啲地方咧都整縮咗差唔多9至10日嘅時間嘅。咁佢今日咧就上翻呢個5天嘅平均線啦。前嗰2日咧就已經跌破5天啦，即係我哋其實都幾擔心佢有機會咧跌翻去呢一個20天平均線揾 support 位，因為佢未 test 呢個 breakout 位嘅。大家要知道嚇，通常咧創一個新高 breakout 咗呢啲地方嘅話咧，
咁佢係有機會翻轉頭 test 翻7000點呢啲地方。咁所以其實喺5月嚟講，喺季節性咧，5月咧一般嚟講都係叫 sell in May and go away 嘅，即係話咧大家去下旅行啊 ，sell 晒啲股票啊，咁樣咧就通常啲人就會等到暑假完咗之後咧，先至再翻嚟睇嘅。咁所以喺歷史上嚟講，5月嘅市場一般都唔係咁好嘅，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話呢個市場係會即係完全冇機會 sell off 啊。其實嗰啲基金開始買股票嘅時間咧，就好大機會咧，嗰啲 program 啊 trading 咧就會乘機就 short 嘅市嘅，就將佢帶翻嚟去7000點 retest 嗰啲地方咧，先再上翻去都唔出奇噶。嗱咁Nasdaq 100最強啦，大家知道啦，啲半導體股啊、AI data center 股啊、equipment 股啊，係炒到黐晒線嘅。咁個市場係有啲過分係炒呢啲咁樣股票，而且係好 selective 嘅，即係話有啲大嘅科技股係冇人 hold 啦 ，software 股冇人 hold 啦，甚至微軟公佈業績都係麻麻啦，咁亦都係跌翻落去啦。就算龍頭嘅Mac 7股啊，都係表現麻麻地，所以Nasdaq 市場雖然向上升啦，你一陣間睇佢嘅 market breadth 咧，其實科技股啊大部分係開始已經跌緊㗎啦。嗱，Russell 2000 small cap 指數亦都係開始反彈，但係呢個星期係仲未創到新高啦。但係整體入邊嚟講咧 ，small cap 股咧喺今年嘅表現係好過晒所有呢啲嘅道指啊、Nasdaq 啊或者係 S&P 500嘅，咁所以咧 small cap 股係領先緊成個市場噶。喺一個星期一個月嘅表現咧 ，technology 股當然係表現最好嘅。大家亦都睇到咧，就係話佢哋啲資金係搏命湧入呢啲嘅半導體股啦，咁亦都係升到黐晒線啦。第二個係 communication service 啦 ，communication service 最主要係 AI center 嗰啲嘅equipment 嘅股票啦，或者係嗰啲所謂嘅 network 啊、storage 啊，即係memory 啊嗰類型嘅嘢嚇。咁但係咧，整體其他嘅板塊你留意下咧，表現其實真係麻麻地嘅啫。你睇下 industrial 啦，咁個市咁強咧，佢升咗9%啦 ，consumer cyclical 升咗9%。你睇下嗰啲 financial 咧係比較弱嘅 ，financial 升得6%。咁呢啲嘅healthcare 更加係冇乜 return，energy 啊係跌咗0.74%嘅啫。嗱，呢個咧就係 Nasdaq Composite 咧，雖然佢喺度創緊新高啦，但係佢嘅 bullish percentage 咧，咁喺呢啲地方咧係跌緊落嚟，即係話咧佢嘅 buy signal 啊 ，point and figure 嘅 buy signal 一路係越嚟越少嘅。咁當一個指數啊能夠創到新高，但係佢嘅 bullish percentage 得個57%都去唔到62% 以上咧。呢個係代表佢嘅升幅嘅 momentum 啊，個量咧係唔夠，即係話咧好多股票唔參與呢一個 Nasdaq 咁強嘅指數嘅升幅嚇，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隱憂嚟嘅對呢個市場喺進入5月，咁佢 RSI 咧已經係過咗呢一個70之後咧，跟住 roll over 咗噶啦。所以大家咧千祈咧喺呢啲地方，如果你再去追呢啲咁嘅所謂半導體股咧，即係我相信都比較已經係算係遲㗎啦。嗱，咁我哋睇睇 S&P 500嘅 bullish percentage 啊，得個57% 嘅啫。係有幾多股票喺200天平均線，亦都係得個58% 啦。咁有幾多股票喺呢一個50天咧，係得個55% 啦。喺 S&P 1500隻股票入邊咧，喺呢個20天平均線上面係67%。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啲咧唔係一個好強嘅牛市嘅形態嘅，喺一個好強嘅牛市入邊啊，我哋要見到呢啲嘅 bullish percentage 又好 ，percentage 股票喺200天以上又好，或者50天亦都好啦，一般都要過到60以上，甚至70以上咧，先係叫一個整體性參與市場上升嘅牛市嘅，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有500隻股票，可能你得個100隻喺度跑，咁400隻咧係一係都唔跟嘅。咁你話呢個市咧
係咪話健康呢？就唔係真係咁健康啊！另外呢，就係話嗰個 home builder 同埋 home construction 啊，呢一個呢係一路產生咗呢個背離情形出現嘅。係咩意思呢？喺美國好得意嘅，股市上升創新高呢，我哋一般都要留意就係佢啲 home builder 同埋 home construction 兩個工業呢，係能夠創到新高，係 confirm 呢個 S&P 500嘅升幅嘅。而佢呢兩個咧，已經喺2025年到而家都唔能夠係創到新高㗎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代表美國嘅即係樓市市場咧，係進入衰退期啦。你知道啦，樓市係佔成個經濟一個好大嘅部分咧，就係決定性嗰個經濟好唔好嘅。當個樓市唔好嘅話咧，你好難就係靠個股市啊，單獨係撐嘅經濟嘅。咁所以我相信咧，就係呢啲係市場咧開始會進入衰退期啦，或者係將來美國經濟進入蕭條期嘅時間咧，呢啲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警告信號啊！咁影響呢啲 home builder 股票嚇點解表現咁差或者樓價跌嘅原因係咩呢？最主要就係話美國嘅10年債券息口或者30年債券息口咧，都喺度開始聳聳欲動咧，就係要創新高嘅。因為我哋睇到日本嘅10年債券息口係飆升上去，係狂升上去。咁佢哋兩個國家嘅 correlation 咧，10年債券同埋日本嘅10年債券嘅 correlation，係大部分時間都係 positive 嘅，即係話同步。咁你好難話日本10年債券搏命升，佢唔升啊嘛。我哋先睇呢個美國10年債券息口先啦。你睇美國10年債券息口咧，佢而家係喺呢一個7個月嘅 moving average 上邊嘅。一般嚟講，10年債券息口喺7個月 moving average 上邊嘅時間咧，對股市同埋樓市影響都係唔好嘅。咁亦都代表就係話咧，未來啊好大機會啊息口係會向上升，係多過跌嘅。如果長期息口係向上升嘅話，你好難話減息嘅。就算聯儲局出嚟要減，佢減短期息咧，咁就會造成好大嘅即係唔好嘅後果噶啦。而呢個30年債券息口咧，已經差唔多接近呢個5%噶啦。30年債券息口咧係去到4.987厘啊。上次嘅高位係喺5.153，佢喐啲就會突破咧，咁呢啲就會爆升上去。一爆升上去嘅話咧，就會造成咧10年債券亦都會爆升上去噶啦。嗱，佢一爆升上去嘅話咧，亦都係代表啊通脹會出現啦，亦都係代表咧 commodity 咧大眾商品市場咧係有排升嘅。咁啲人會話啦，美元會唔會升咧？如果聯儲局係減短期息，因為 Kevin Walsh 咧喺5月中就會上台噶啦。如果佢上台要托阿 Donald Trump 大腳，佢減呢個 Fed Fund Rate 或者將短期嘅息口咧係減低佢嘅話咧，咁會造成咧就好大嘅息差，即係短期息同長期息嘅息差。因為長期息嘅息口咧喺度搏命升緊上去，而短期息嘅息口咧係升唔到上去，不特止仲要跌落去，咁就會令到咧呢一個 bear steepening 嘅情形出現嚇，咁叫紅豆啦。紅豆咧對於市場經濟係相當之差，亦都係對於科技股係相當之差嘅。咁喺咁嘅情形入邊咧，你會見到就係話股市市場會出現問題。美元會點走呢？我哋到時觀察啦。但係咧，短期嚟講，長期息口向上升啦，並唔能夠幫助到美元向上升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喺呢個星期啊，美元係一個大嘅紅巴咧落翻去嘅。嗱，咁美元對日元會點呢？嗱，好明顯咧，就日元咧開始會升啦。大家見到咧，日元咧喺2025年開始咧，年尾開始咧，係產生呢一個嘅正背離情形出現啦。而佢咧同黃金咧開始個 correlation 咧係 positive 嘅，即係話黃金升咧，呢個日元對美元嘅 pair 咧，亦都係會開始升嘅。咁意思即係話咧，美元啦開始會走弱啊，即係對日元啦。咁如果日元升上去嘅話，黃金就會大升。嗱，能源價點睇咧？
雖然話呢個戰爭嚇俾阿 Donald Trump 唱到淡晒啦，即係 Donald Trump 成日走出嚟話就佢哋贏咗啦，即係講一大堆假話啦。咁但係實質上啊，油價係咪真係跌落去啫？油價根本就冇跌落去啊！你睇由4月中開始，油價係最低由80.56升到而家嘅幾多？105.72啊！咁根本嘅油嘅市場啊都唔理 Donald Trump 噏乜㗎啦。油價照升嘅話，會產生咩問題呢？就係 Donald Trump 喺中期選舉入邊好難會贏啦。如果佢油價係咁衝上去嘅話，呢個代表美國嘅通脹係喺下半年呢係會更加嘅強烈，亦都會造成呢就係佢嘅選舉呢會更加失去呢一個即係美國人嘅支持啊。咁油價有機會呢創新高㗎，大家就留意啦。喺呢啲位置，可能短期會受到呢個聯儲局長交換位嘅方法，令到佢有少少跌幅啦。但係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叫 bordering 嘅 pattern 咧，即係咧一個喇叭嘅 pattern 啦。喇叭 pattern 咧係波幅好大嘅，咁而且你見佢上去咧，呢啲幅度咧係好大嘅，所以咧佢可以上上落落咁樣揈上揈落一段時間咧，跟住再突破都得嘅。但係咧，佢嘅 PMO 喺呢度咧，準備有 crossover。如果佢能夠 crossover 嘅話咧，咁佢 momentum 咧再次 confirm 咧，佢就會衝上去噶啦。咁呢個對於市場嚟講，亦都係唔好噶。所以你會見到好多嘅油股啊，基本上都已經喺度創新高啦。Energy 股票仍然係一個牛市，就算我哋見到半導體股一路上去，但係能源股並唔代表佢哋差嚇。Natural gas 可能喺呢一個月咧就產生一個 bottom 啦。我以前同大家講啦 ，natural gas 一般咧就喺4月左右呢啲月份咧就會 bottom 嘅。咁你見到好多嘅 natural gas 股票都開始轉咗彎向上去噶啦。咁咧油同 natural gas 咧都有機會係向上去嘅，但係咧當 natural gas 股係強嘅時間咧，通常油股係會比較弱啲嘅。佢哋兩個資產咧係啱有少少相反嘅。黃金點睇啦？黃金咧，你見到呢個圖咧好有用嘅，因為呢個圖咧係黃金嘅月圖啦，即係每一個 bar 係代表一個月啦。但係呢個 EMA 咧就係7個月嘅 EMA 嚇。呢個圖咧值得留意嘅地方就係當黃金喺個牛市入邊嘅時間咧，佢一般咧都會喺呢個7個月嘅 EMA 上邊升幅嘅，所以你見到咧佢冇乜機會跌破呢個7個月嘅 EMA。每一次佢碰到呢個7個月嘅 EMA 嘅話咧，佢就反彈翻上去噶啦。嗱，咁呢2個月俾我哋睇到黃金產生咩咧？第一個就係黃金喺上個月嘅大嘅跌幅啦。跟住喺呢個月咧，黃金咧就再探翻呢個7個月嘅 EMA， 但係 close 咧都係呢個7個月嘅 EMA 嘅上邊嘅。咁即係話黃金仍然維持喺一個整體嘅 secular 嘅牛市入邊嚇。咁咧即係話黃金喺呢啲地方就係值得留意買嘅地方啦。如果你話喺呢啲地方買，當然更加抵啦。OK， 其實喺我嘅 research 入邊同大家講過，接近4000蚊呢啲地方都可以買，冇問題噶。咁你話你呢啲地方買會唔會錯呢？絕對唔會錯。不過呢，可能黃金股票呢就更加抵啲啦。另外咧，我哋就留意呢一個黃金呢，同呢個30年同2年嘅債券嘅 spread 啦，係咩嚟嘅呢？就係我哋將30年債券嘅息口減咗2年債券嘅息口，你會發現一樣好神奇嘅嘢咧。就係話，當呢個30年同2年嘅息差，你會見到每次啲息差開始擴張，即係越嚟越大嘅話，即係話30年債券息口可能升得好快，而2年咧升得少或者向下跌咧，黃金咧跟住咧就狂升嚇，呢度咧狂升啦，呢度飆升啦，黃金又狂升啦。當個息差唔係咁大嘅話，橫行咧，黃金又橫行啦。當呢一個息差又飆上去嘅話，黃金又飆上去啦，其實佢哋係好 correlation 係好近嘅。咁我哋見到咩呢？我哋見到佢哋個 correlation 而家仍然係 positive 嘅。譬如我哋去到5月，Kevin Walsh 做咗聯儲局局長之後，即刻就開始減息啦，令到呢一個 Fed Fund Rate 降低。但係呢，美國嘅30年債券息口突破5厘以上，呢個息差就會開始
即刻飆升上去，一飆升上去咧，黃金就會大升。Silver 調整咗好長一段時間啦，由2026年基本上咧1、2月開始就大調整啦，但係咧佢 form 咗一個三角形啊。呢啲咧就係 Silver 嘅 long-term moving average， 佢個 long-term moving average 基本上咧佢掂一掂咧就開始反彈啦，而且呢個三角形咧係開始差唔多進入呢個 apex 位置，即係話佢嘅尾聲啦。咁喺呢一個星期咧就產生咗一個少少嘅 hammer 啦。咁咧佢可以係維持多唔夠半個月至1個月時間咧，我相信咧呢一個嘅 pattern 咧就會結束啦。咁咧佢一係就要 break 向上邊，一係就 break 去下邊啦。但係我睇佢 break 去上邊嘅機會率咧係會高啲噶。呢一個咧就 GLD 咧黃金紙黃金嚇 Gold Shares SPDR Gold Shares 嘅 ETF 啦，大家睇到咧。喺過往2024年佢開始升幅咧，佢係 follow 緊呢一個 regressional 嘅 channel 啊，係呢個 linear regression channel 入邊咧 move 嘅。咁佢咧高位嘅時間可以去到呢啲位，低位嘅時間喺呢度 move 啦。咁佢啱啱係落翻嚟啦，呢一個嘅bottom of the channel 嘅 support 位咧，掂一掂咧就產生一個 hammer 啦，同埋咧佢仍然維持緊呢個40週嘅 moving average 嘅上邊噶。咁呢啲係叫 momentum 啊，話俾我知咧，佢一路都喺個牛市入邊啦。咁所以 GLD 咧好大機會咧，呢個咧咁低位399呢個位就係佢嘅 bottom 噶啦。咁佢能唔能夠上翻去咧？咁我哋就觀察未來佢點喐啦。咁我對其他嘅 Palladium 啊、Platinum 點睇啊？我一樣係咁睇咧，就係 bullish 㗎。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話咧。佢係突破咗呢一個嘅round bottom 呢個 bottom 之後咧，呢個低位之後，跟住開始進入一個升幅期啦。而呢個升幅期咧係開始回吐翻去呢一個 trend line 嘅 support 位啦，跟住反彈啦。呢啲係佢長期 moving average support 啦，同埋嘅 trend line support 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呢啲嘅環境入邊咧，最靚就係買 precious metal 啦。咁 platinum 啊、palladium 啊喺呢啲位置咧，基本上咧就係佢 trend line 嘅 support 地方嚇。Silver 咧亦都係準備喐嘅。OK， 如果你睇我呢個月嘅 newsletter 嘅話咧，入邊有好好嘅 fundamental 嘅分析嘅。咁我好少講 fundamental 嘅，但係點解要講咧？就因為咧。Silver 已經係連續8年啦，喺世界供應上係不足嘅，而且再加埋冇乜新嘅礦出現，咁會造成嘅就係 Silver 喺今年啊會產生更加大嘅 shortage 嘅。咁 Silver 你睇到佢啦，即係佢喺呢啲地方咁 parabolic 升咗之後，跟住跌咗落嚟，跟住呢啲地方咧係橫行 consolidate 啦，但係佢嘅8個 period 嘅 stochastic 咧喺呢度產生咗一個 oversold 嘅情形出現。如果佢能夠喺呢啲地方進入一個 buy signal 嘅話咧，咁 silver 就會喐噶啦。另外我哋睇 platinum 咧，亦都係咧去翻呢一個 trend line 嘅 support 位嘅。所以基本上嚟講，所有嘅 precious metal 咧，即係一個好重要嘅 support 位，同埋我哋叫做 demand zone 啦。即係一個需求位入邊嚟講，如果大戶喺呢啲地方咧入市咧，呢啲地方就係佢入市嘅地方噶啦。而且而家嚟講啊，黃金股啊跌咗落嚟咧，基本上亦都開始係抵買噶啦。點解咧？大家睇下呢個咧就係 GDX 嘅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age 啊，即係話大部分差唔多100% 嘅黃金股票都已經跌翻落嚟啦。而且係產生咗 oversold 嘅情形出現啦。呢一個係50個 period 嘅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 你可以見到佢係跌破零㗎啦。咁喺歷史上，當佢跌到呢啲地方嘅話咧，一般嚟講咧都係一個買入嘅機會嚟㗎。除咗喺呢一度咧係產生咗一個反彈之後再跌翻少，跟住先至再上去啦。但係咧呢個跌嘅幅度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大嘅啫。所以咧整體嚟講咧，黃金股票 Gold Miners 係已經係叫做超賣嘅情形出現。同埋大部分投資者都係嗰個 sentiment 啊係已經跌到低過呢個20呢個地方啦。咁喺歷史上，當佢嘅10個 period moving average 嘅高 GLD optics 即係個 optimism index 跌
跌到呢啲位置嘅話呢，通常就係黃金股票嘅低位。嗱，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嘅分析嘅話呢，你會發現呢，我哋嘅分析係相當之準確嘅。同埋呢，你如果係有興趣參加成為我哋會友，知道我哋買咩股票，特別喺precious metal 入邊，我哋點樣投資，特別喺silver 股票啊、platinum 啊、palladium 啊，我哋持有啲咩股票嘅話呢，我哋歡迎大家呢就參加成為我哋嘅會友，亦都喺未來可以喺下半年呢好好賺一筆可觀嘅收入嘅。今日同大家講呢度啦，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